一陣間我哋有冇機會聽下你即係唱一啲俾大家聽下咧？好，大家唔介意嘅話，我獻醜唱兩句。呢朵劫後帝女花，怎能受此雪風凄勁？商會嘅觀眾大家好，我係中總傳訊同出版委員會嘅委員陳雲。粵劇咧係我一直嘅愛好。香港都會大學咧而家咧就有一個戲服展，我覺得好值得同大家推介。今日好有幸咁樣邀請咗都會大學陳家瑜博士咧，同我哋講解一下呢個戲服展，同埋分享一下佢對粵劇嘅發展嘅睇法。Hello，Carrie 你好，你喺邊一個 moment 咧？你係突然間咁樣覺得粵劇咧係你生命中入邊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其實就係源於我自己對於中國文學嘅喜愛咯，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中國文學，尤其是古典詩詞嚇。咁大家都可能都知道咧，即係粵劇裏邊嘅曲詞，其實好多都係源於呢個古典詩詞啦。咁裏邊有好多好深奧嘅字，但係深奧得嚟咧，其實又係好有文學嘅意韻，或者其實佢背後有一啲典故，我哋需要知道。咁我就係因為源於呢樣嘢嘅喜愛呢，所以到我出嚟做嘢之後呢，就機緣巧合之下，就有機會開始學唱粵曲，咁就慢慢咧係沉浸喺粵劇嘅世界裏面咯。喺大學課堂推廣粵劇，你覺得係有幾艱辛？如果話我而家同你講話我唔辛苦，我諗你都知道我係呃你嘅，係辛苦嘅。原來搞一樣嘢中間有好多荊棘嘅，但係我最開心嘅就係話，最後因為我哋有啲好好嘅同事幫手，好似今次我哋嘅戲服展，其實中間有好多細節大家係唔知嘅，但係最後睇到即係出咗嚟嘅戲服展呢，你會發覺哇，我真係覺得成嚿石好似跌咗落嚟，我終於做到呢樣嘢啦。雖然今次我哋戲服展唔係真係好多件衫，但係每一件衫佢背後都有個故事。同埋佢每一件衫去上個戲服嘅時候，你會發覺哇，原來咁難㗎，原來後邊有墊嚿嘢嘅，令到佢唔好跌落嚟㗎嘛。咁你唔會知嘅，但係我會睇到呢啲過程，其實我係好開心咯。如果俾你喺呢個戲服展入邊揀一件戲服，你會選擇邊一件嚟着呢？如果俾我揀，我會揀陳好逑女士嗰件，係啦，嗰件珠片嘅網係啦，其實呢個珠片嘅網呢，而家已經係好少噶啦。其實而家係唔需要，因為而家你去睇大戲，你發覺舞台嘅燈光同埋各樣嘅佈景都安排得好好，咁所以係唔需要用呢啲嘢去吸引觀眾。但係以前係需要嘅，因為以前冇乜燈光，咁變咗呢，就哇，觀眾望上都睇唔到你做緊乜，咁就要用呢啲呢珠片嘅折射，就去令到個燈光呢更加良好。呢啲咁珍貴嘅珠片嘅網呢，我哋而家買少見少噶啦嚇。如果你有機會俾我着，我真係好想試下，係從來冇着過呢類型嘅戲服咯。你盼望好似中總呢啲商界嘅團體點樣可以協助推廣粵劇嘅傳承同埋發展呢？如果我哋可以同商界合作，會得到商界嘅一啲金錢上面嘅資助，咁梗係最直接。即係最好嘅，對我哋嚟講，會唔會商界裏邊都有啲人其實佢係對於粵劇文化好有興趣嘅？咁我哋可唔可以譬如話去下一啲唔同嘅公司、商界嘅機構，我哋去做一啲推廣粵劇嘅工作坊或者活動呢？咁另外我諗到嘅就係話，譬如我哋可唔可以合作做一啲商品？可能俾啲小朋友見到，哇，好靚喎咁樣，咁佢就好想認識呢個女仔點解咁靚嘅呢？個頭髮咁樣，個髮型或者個首飾咁樣。今日咧就好多謝阿陳博士接受我哋中總嘅訪問啦。咁希望我哋嘅觀眾朋友快啲嚟睇都會大學呢個戲服展啦。